大家好，我係 J.K.，今日就介紹一下一個畫線嗰個工具 Drawline。嗱，我哋睇翻呢個圖先。呢一個圖呢，就係前論將底分型同頂分型嗰個筆連埋一齊。呢個頂分型、底分型、底分型、頂分型向上一筆，向下一筆咁樣連埋一齊。咁呢個呢，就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啦。呢個編程呢，呢個程序呢，我喺網上面揾翻嚟嘅。咁呢個好複雜，好複雜。一睇見都知道高手寫嘅。咁咧，我就今日就嘗試就寫一個類似呢一個頂底連線嘅圖出嚟。首先關咗呢個先。呢個好簡單嘅啫，我即係寫幾句嘅啫。就能唔能夠做到，即係網上面揾翻嚟呢個程序嘅功能呢？我試一試先知道。首先呢，我就將頂部條件同底部條件寫出嚟先。咁簡單啦，呢個之前都介紹過㗎啦。首先呢，我寫出嚟先，就標咗頂分型係 H， 底分型係 L。咁我哋睇睇嗰個效果係點樣先。凡係符合頂分型條件嘅，都寫咗 H 喺度；符合底分型嘅，都寫 L 喺度。好啦，首先我哋睇睇 Drawline 嗰個語法係點嘅情況先。Drawline 呢，佢裏邊有幾個參數嘅。條件一成立嘅時候，佢就會喺格一嗰度作為起點畫線。當條件二成立嘅時候呢，佢就喺格二嗰個位置作為嗰個直線嘅終點。expand 就延長線，即係繼續畫過去嘅啫。呢個暫時今日唔會用到㗎啦。喺呢個語法底下呢，我就直接寫咗兩句。當喺頂分型嘅時候，係 H 就開到嗰個格就畫做起點，去到底分型嗰個位置就畫個終點，就用一條啡色線。呢個係啡色線嚟嘅，啡色線嚟表示出嚟。第二條線呢，就係話底分型成立嘅時候喺 L 嗰度做起點，去到頂分型個 H 嗰度做終點，就畫一條啡色線。畫好，我哋就睇翻個效果啦。畫出嚟之後，頂分型條件成立嗰時候，就會畫一條線過去底分型成立嘅條件嗰個 L 下面嗰度畫條線，跟住底分型成立嘅時候，就會畫去頂分型嗰個 H 嗰個線。好啦，但係有個問題，我自己都唔係好明白嘅。如果我哋嗰個條件係成立嘅話，應該喺呢度個底分型呢，佢應該係畫喺呢度。但係我都唔係好明白點解佢畫咗喺呢度。但係因為正係咁樣呢，就啱咗我哋想最終得到嘅曲線。呢個我研究咗好耐，都揾唔到咩原因。但係既然佢能夠出到我想嘅要求嘅，暫時都唔會詳細點樣揾出個最終個答案啦，就暫時由佢先。我哋比較翻我哋嗰個前論嗰條線。前論呢個呢，
因為佢頂底分型咧，除咗頂底嗰個條件之外咧，仲要譬如話好似話頂同底之間要起碼要有五筆交，即係有五個線柱啊，有呢啲條件嘅，同埋頂嘅咩最高最低嘅時候咧就唔可以重疊啊，有好多條件喺處嘅，呢個唔詳細解釋啦。嗱，依家嚟講咧，我哋嘅畫出嚟嗰條高低位曲線咧，就同前輪呢條線咧，仲係有啲分別嘅。我哋點樣？我就構思啦，點樣可以令到呢條線係重疊咧，或者更加相似咧？咁咧我就喺呢度，我就加個參數，加咩參數咧？我就加一個參數 T-day。我哋改呢度先啊。參數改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喺呢個參數設置表裏邊試一試啦。如果我將呢個參數改細嘅時候咧，發覺個折線咧就多咗嘅。如果我增大佢嘅話咧，個折線就少咗㗎啦。我哋依去到3啦，3係原本我哋默認嗰個數嚟㗎啦。我哋再加多一個，近咗好多咯喎，加多一個，差唔多啦，都係同頭先差唔多一樣。6，我發覺原來參數6咧就等於前輪嗰條線係一樣啦。我將前輪呢個關咗佢先。啡色呢條線咧就係我哋新嘅。我哋嗰個 TBL 指標畫出嚟嗰條線嚟嘅，就同前輪呢條咧基本上重合啦。我哋睇翻多啲嘅數據，基本上咧點講咧都係類似啦。啱咗前輪，開翻前輪，只要有某啲地方有少少嘅出入。咁呢個已經係做一個非常之好嘅效果啦。點解高手寫嗰個係要咁多句，而我哋寫呢個只係得幾句咧，就做到嗰個效果咧？呢個係有一個問題喺處嘅。因為我自己理解嘅就係話，富途牛牛呢個編輯器咧係做唔到，即係好似 basic 裏邊最簡單一個 A 等於 A 加1呢個功能嘅。即係話 A 等於 A 加1，意思就話新嗰個 A 值咧就係等於舊嘅 A 值加1。呢個語法咧，我暫時喺富途牛牛裏邊咧係做唔到嘅。因為如果我要將譬如話高位同低位之間要做，一定要有5個柱線嘅分離嘅話咧，我必須要知道前邊嗰個高位同低位嗰個值。大家諗，譬如話諗住話，我哋可以用 bars last 咗揾到個值啊。但問題就話，我哋不停咁發生轉換，咁我必須要用一個參數，就好似一個參數 A， 我嚟記低呢個柱線。但係當我再轉向第二個位置嘅時候咧，我就唔能夠
將呢個 A 呢個數更新變為 A 加一啦。A 因為呢個語法喺富唐牛牛係認為係錯誤嘅。咁我自己推斷咧就係話，高手咧就利用一啲其他嘅方法做到呢個效果，所以佢可以寫到前論呢個筆嘅線上落。呢個我暫時仲未能做到呢個情況嘅。咁呢個就係簡單解釋一下點解有咁嘅問題發生咗。高手寫到，我哋就暫時寫唔到啦。呢個情況。咁呢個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嘅話，就可以嘗試一下研究一下高手係點樣做法嘅。今日就簡單介紹係咁多啦。有興趣嘅就可以睇睇呢個程序，了解一下。好啦，今日係咁多，多謝各位。